大家好，我哋來自梁文燕紀念中學嘅學生，想自我介紹下先啦。我係 Gary，呢位係阿 Ben，呢位係阿 Kit，跟住嗰位係 Harry。咁我哋參賽主題咧就係踏出清新空氣嘅。我哋嘅指導老師係梁建豪老師。咁我哋呢個設計嘅原念咧係來自我哋嘅香港呢個人煙稠密嘅鬧市啦。咁我哋呢個香港咧鬧市入邊人又多，車又多。交通嘅流量咧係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好多嘅廢氣咧喺呢個鬧市入邊咧係難以去即時嘅消散啦。咁我哋就希望創造一種嘅裝置，既能夠去改善呢個嘅本身嘅空氣污染之餘咧，亦都可以提高一啲高質素嘅能源啦。咁呢個裝置咧就利用咗人類嘅動能同埋重力勢能咧，就去到改善翻佢呢個該區嘅空氣嘅質素啦，同埋產生個能量嘅。咁最後啦，我哋一個意念就係話，以步行去產生個能量啦，就以潔淨周遭嘅空氣嘅。咁我哋呢個裝置嘅工作原理咧，首先就係由人同埋人車去到發電嘅。咁我哋為咗得到佢嘅能量咧，就會將呢個裝置預先埋喺呢個路面之下啦。咁當人同埋車經過嘅時候咧，就會將個壓力俾咗裝置裏邊嘅氣泵。咁我哋另外一方面咧，呢個裝置嘅抽氣口咧，就會分佈喺人流最多嘅地面上邊啦，就將污糟嘅空氣咧就抽走嘅。咁抽走之後咧，一啲潔淨嘅空氣咧就會流入啦，就達至一個改善空氣質素呢個嘅效果嘅。而嗰啲嘅污糟嘅空氣咧，就會經過地下管道咧，流往一啲人流比較稀少嘅地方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利用一啲污糟嘅空氣咧，途中去推動嘅渦輪發電機，從而去到發電嘅。咁呢個系統有幾樣優點啦。第一，我哋就可以將呢啲污糟嘅空氣就流往一啲呢啲比較稀少嘅人流比較稀少嘅地方啦，確保咗市民嘅健康嘅。咁第二樣，我哋唔需要使用額外嘅電力啦，我哋就可以充分咁利用到我哋道路使用者呢個行人同埋車輛去到產生佢嘅已經產生嘅能量去到推動嘅。咁最後啦，當然我哋嘅能源再生啦，我哋利用咗污糟嘅空氣去發電嘅。咁我哋最終呢個應用嘅特色咧，就係希望做產能之外咧，能夠同時去改善到城市嘅空氣嘅質素啦，達至呢個排污加產能一舉兩得嘅效果嘅。跟住落嚟，我交俾另外一位同學阿 Kit 咧介紹一個裝置嘅。大家好啦，大家喺 PowerPoint 呢度咧就見到我哋今次嘅模型咧，我哋嘅模型就係長1.8米、闊1.3米、闊0.8米、高1.3米嘅。咁我哋嘅模型咧就係有3部分嘅，第一部分就係抽氣系統，第二部分咧就係街道模型，第三部分咧就係發電系統。咁首先我為大家講解下抽氣系統部分啦。咁抽氣系統咧就主要係由3塊踏板組成，而我哋將3塊踏板拎高嚟睇下咧，就見到有12個氣泵分成3組，每個踏板下面咧，每個角落位咧都分佈住一個嘅氣泵嘅。咁樣仲有24條喉管，每12條喉管咧就駁入去氣泵嘅入氣口，另外嗰12條喉管咧就駁入氣泵嘅出氣口。咁呢個咧，呢個膠箱咧就係我哋模擬銅鑼灣嗰個Sogo 馬路門口嘅一個環境嚟嘅。咁大家睇到右面呢幅圖咧，就係呢個地底嘅抽氣管啦。咁我哋就利用呢個抽氣管咧，就將當地一啲嘅廢氣咧，就通過呢個抽氣管就吸入去嗰個嘅氣泵入面。然後我哋由呢個嘅左面呢幅圖睇到咧，我哋路面嘅抽氣就有12個路面嘅抽氣口。咁大家睇下下幅呢個就係發電系統。我哋發電系統咧係主要係由兩個部分嘅。咁首先第一個就係渦輪發電機。第二個就係照明系統，呢個照明系統咧係為咗方便俾大家睇到我哋嘅我哋模型嗰個嘅發電嘅效能，所以就有呢個嘅發電系統。咁喺右面呢度，首先就係渦輪扇葉啦，第二個咧就係發電機，第三個咧就係發光二極管。咁呢個渦輪扇葉咧係當嗰個係由氣泵個出氣口咧排放一啲廢氣嗰陣咧，就會帶動呢個嘅渦輪扇葉推動。咁當佢推動嘅話咧，就會令到呢個發電機咧就有呢個嘅電能。咁我哋為咗方便俾大家睇到咧，我哋呢個嘅電能嘅效能啦，所以我哋就會加裝咗一個發光二極管。咁當佢有電能產出咧，
個發光二極管就會即係着光，咁俾大家見到我哋模型嘅效能。咁睇下下一個部分，咁交俾下一位同學講。好啦，各位評判大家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就要同大家講下我哋系統嘅排污效能同埋佢發電效能嘅。咁喺排污效能方面啦，我哋就事先預備咗兩段短片。第一段就係氣體喺冇應用系統自然消散嘅情況，而第二段就係用咗我哋系統之後氣體消散嘅情況又點咧？咁不如我哋而家睇下第一段先。咁喺實驗開始啦，我都見到工作人員將一啲有顏色嘅氣體排入我哋嘅街道模型入邊。呢個情況就正好似污濁嘅空氣喺人多車多嘅銅鑼灣鬧市環境中難以消散咁樣。咁我哋可以觀察到喺我講咗咁耐嘢啦，其實入邊嘅空氣依然都仲喺度徘徊緊，係難以消散嘅。咁其實我而家左邊見到有幾絲喺底部嗰度徘徊緊嘅。咁不如我哋又睇下用咗我哋系統之後嗰個排污效能有點。咁同樣地，我哋將有顏色嘅氣體注入去模型入邊，跟住行人踩個踏板，帶動我哋嘅抽氣系統運作，將空氣迅速咁抽走。咁我哋喺兩個實驗中，我哋可以觀察到應用系統之後嗰個排污效能明顯係改善咗好多嘅。咁我哋得出嘅結論就係喺氣體自然消散到可接受嘅情況底下，需時大概20幾秒；而喺本系統運作底下，需時只需要6秒。我哋得出一個結論就係我哋系統可以有效咁產生呢個排污嘅效能。咁喺發電效能方面又如何咧？我哋又睇下片。咁行人踩過呢個踏板嗰陣時，將空氣喺發電系統嗰邊排出，帶動呢個渦輪扇葉轉動，發電機就會產生電力，令到我哋嘅發光二極管着燈啦。咁我哋得出嘅觀察結果就係渦輪扇葉轉動，空氣排出渦輪扇葉會轉動，而渦輪扇葉轉動嗰陣時，發電機就會產生電能，令到發光二極管着燈嘅。咁如果人流持續，我哋相信呢個燈光可以持續啦。若果將我哋嘅電能以蓄電池或者氣鼓嘅形式儲起，我哋相信可以帶嚟一個穩定嘅能量供應。咁我哋系統嘅可行性又點呢？咁我哋討論咗一個問題，我哋覺得喺技術上其實並非一個難事。首先，我哋只要需要將該區嘅路面分段咁樣掘開，然之後將我哋預先製好嘅排氣系統埋入地底。咁之後鋪設一啲排氣管往海旁等人煙稀少而空氣較為流通嘅地方。最後將發電系統連接上公共電力設施或者一啲需要用電嘅地方啦。咁喺銅鑼灣鬧市環境入邊，日間嘅人流同埋車流可以持續一段極長嘅時間，我哋認為帶嚟嘅能量其實十分之可觀嘅。咁不如等阿 Ben 我哋講下模型同現實有啲咩對比。好，大家好。咁其實基於我哋學生嘅身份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喺模型做到嘅實際效果就唔係好大嘅。咁我哋覺得咧，如果係交俾政府去將我哋呢個模型盡量發揮咧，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嘅。咁其實喺模型上面，我哋有4個同現實幾大嘅對比啦。咁第一個就係行人嘅步伐唔穩定啦。咁其實喺影片入邊，我哋都可以見到啦。咁試驗人員喺上面行嘅時候咧，係會左右搖擺嘅現象出現嘅。咁我哋認為，如果將呢個模型加去現實咧，政府係可以將呢個模型變成一個大型嘅系統。咁相比起我哋嘅模型只可以同時俾2至3個人行過咧，咁大型嘅系統其實可以至少俾幾十個人喺同時行過嘅。咁當中踏板承受嘅壓力咧就會比較平均啦，咁就可以減少踏板上面上落幅度啦。咁另外一點就係踏板嘅唔穩定方面咧，我哋認為都可以交由政府專業嘅工程師設計同埋製作。咁第三點就係呢個電力嘅唔穩定啦。咁我哋喺影片入邊見到喺發光二極管咧，其實係嗰個燈光係閃爍不定唔穩定嘅。咁係因為我哋試驗人員喺搭嗰陣時咧，就會有空氣推動呢個渦輪發電機發電，令到二極管發光。但係當佢哋抽起隻腳嗰陣時咧，就會冇呢個空氣嘅壓力，令到呢個發電機發唔到電啦。咁所以我哋有2個嘅解決方法。咁第一個就係喺渦輪發電機入邊加入一個蓄電池。咁當人喺上面行過嘅時候，咁呢個發電嘅電能咧就可以儲存喺呢個蓄電池入邊。咁當我哋要用呢啲嘅電能嘅時候，咁我哋就可以達到一個好平均嘅發電效能啦。咁另一個咧就係我哋可以用氣鼓將我哋踩入嘅空氣壓縮啦。咁例如我哋可以抽氣腳嗰時會冇呢個空氣壓力，但係嗰陣時咧，我哋呢啲壓縮嘅廢氣就可以提供一個持續嘅氣壓，將呢個渦輪發電機繼續發電，就有一個平均嘅發電效能啦。咁喺第4點就係我哋嘅廢氣運用啦。咁我哋喺呢個模型上邊，我哋就係用到呢個
照明嘅效能啦。不過如果喺現實入邊咧，其實我哋有3種嘅用法嘅。咁第一個就同我哋模型一樣，可以用嚟提供一個電力俾周邊嘅用電，去例如街燈嗰啲可以照明啦。咁第二個啦，咁一個清新嘅空氣啦，咁我哋可以將呢個電力加熱呢個催化器，令到呢啲排出去廢氣咧，除去入邊嘅污染物啦，咁令到排出去海邊嘅廢氣可以將個污染程度減到最低。咁而第3個用法就係可以推動呢個渦輪吸入一啲新鮮嘅空氣，令到馬路周圍嘅空氣咧會更加清新。咁喺我哋知識同埋技術運用嘅方面啦，我哋有2個範疇。第一個就係物理嘅知識，第一個就係氣壓，第2個力學，同埋第3個嘅電磁感應。咁第2個就係設計與科技科，我哋當中有用到工具嘅運用啦，同埋材料嘅選取嘅。咁我哋總結啦，我哋4位嘅同學同埋老師都認為我哋呢個模型係達到最終嘅目標啦，就係排污同埋能源再生可以並存嘅。咁而第2點咧就係從我第一次講嘅嗰個對比方面啦，我哋認為呢個仲有一個好大嘅改善空間。咁第3個咧，我哋老師同埋同學都好享受由理論到實踐嘅過程。咁最令我哋興奮咧，就係我哋可以印證到書本嘅知識嚟發揮呢個喺模型上面。咁最尾我哋想邀請大家，1、2、3，踏出清新空氣。多謝。多謝。